大門入到嚟就上落樓梯啦。咁我哋隔離有客廁啦，客廁再進入去就我哋個超高樓底嘅客廳，全海景客廳。後邊仲有個空間可以擺棵好靚嘅聖誕樹。咁你睇下出邊，我哋望翻住全海景，拍住一個10幾尺嘅樓底，哇，正啊！呢間客廳。女房行到半層，哇！呢個就係我哋嘅全海景飯廳啦。你睇下，擺張8人台，仲望晒全個海景，中間都仲有好多地方整啊。回頭望翻過去，嗰個其實就係我哋嘅入口，擺住盞好靚嘅水晶吊燈，有成20尺樓底高㗎。呢個飯廳隔離就梗係姐姐嘅天地啦，姐姐個廚房啊。姐姐廚房入到去睇下，所有嘅架撐都齊晒㗎。姐姐入去煮嘢食都好開心㗎。左手嗰層當然係主人房，你睇下個海景幾靚，更加有個大露台。床側邊就係我哋個 walk-in closet 啦，你睇下個 walk-in closet 都唔細㗎。咁門口位都有個衣櫃嘅，咁仲要都係有個好靚嘅陶瓷啦。你睇下個陶瓷，呢個陶瓷犀利啦。點解犀利？你睇下個浴缸望住個海景沖涼，冇人望到你㗎。呢間別墅個海景咪就係望住我哋好出名嘅相思灣同埋龍蝦灣咯。哇！你睇下成間屋前面冇嘢遮，高高在上，仲有望到最遠一望無際全海景㗎。